呢個烤爐烤下啲菜蔬，跟住呢一邊嘅烤爐咧就烤下啲蝦啊，啲蝦都幾大隻嘅。咁呢一種玩法係點樣咧？就先嚟一個烤肉，食完烤肉未完㗎，連隨就即刻轉做一個火鍋，繼續慢慢烚下烚下，抵唔抵食？抵唔抵玩？睇埋落去啊！好，喺睇落去之前，請大家點個讚，訂閱呢個頻道，分享俾朋友。今日嚟到呢一度係佐敦匯5樓，嚟到呢一度食午餐。佢午餐嘅時段呢，就係11點至到4點，即係話你最早可以11點入場，4點鐘離開。我哋多過4個人，被分配咗一張大台，可以坐埋一齊，而且有2個爐。呢個分隔區淨係得我哋呢一張台有人坐，所以空間感好大，好舒服。仲有呢啲2至3人嘅卡位，呢一度呢就我哋坐嘅範圍啦。隔籬呢仲有呢啲半弧形嘅梳化凳，如果鍾意圍爐就可以揀呢啲半弧形嘅梳化凳。我哋11點入座，坐低咗之後呢，就巡一巡呢個食物區啦。食物區呢一度呢，見到有西瓜同埋橙，跟住再過去隔籬呢，佢就放咗好多嘅係一啲醃製咗嘅肉啊，有啲就譬如肥牛呢，咁可以打邊爐，咁亦都有啲嘅茄瓜啊、青瓜啊、脆肉瓜、蝦啊，仲有啲牛舌啊、雞啊、豬扒啊、豬肉啊嗰啲咁樣，可以根據上面嘅標籤對返啲食物啦。呢一邊係啲熱葷啦，有炒飯麵啦，另外啲炸物啦、炸薯條啊，仲有一份 pizza， 好新鮮嘅菜啊！呢一煲呢，就係糖水，有2種湯，人參雞湯同埋冬陰功湯。呢度呢，就擺咗幾款嘅調味料啦，蒜片啊、辣椒啊，咁鍾意呢就可以攞啦。呢2煲湯我有興趣試下佢嗰個冬陰功湯，一陣間會試下嘅。咁另外呢一邊呢，係一啲嘅前菜，一啲醃製嘅韓式嘅前菜，啲芽菜仔啊。呢煲糖水係湯圓啊，係用啲薑片煲嘅。呢部機估唔估到係咩？真係夠經典啦！咖啡機，即磨咖啡機。不過佢呢就用膠紙封存咗啊，封咗啊，我唔知佢用唔用到嘅，定係擺喺度以供觀賞呢？喺咖啡機嘅旁邊就真係有2壺飲品啦，一壺呢就豆漿，一壺就係類似啲清涼茶嘅飲品，咁啊好適合燒烤完咗之後呢飲返杯清涼茶嘅。仲有呢一桶滑滑豆腐花，款式種類都算係多嘅。睇完食物區，可以返埋位品嚐各類嘅食物。好，嚟一碗泰式嘅冬陰功湯，咁啊試呢一個湯啦。睇佢個樣係咁樣啦，咁食落去呢，又幾好飲喎。呢一個係豬腳薑啊，幾靚幾好味咁樣喎。咁呢一輪呢嘅豬腳薑係幾好啊，唔錯唔錯。食返隻雞蛋，試下味。而家呢就攞咗啲烤肉啊食材嚟到去做韓式燒烤先，咁啊攞咗啲埋位啦。呢一個就係牛舌啦，同埋一啲嘅肉類，蝦啊、冬菇啊、茄瓜。一個就烤全素嘅，就係有啲茄瓜啊、木瓜啊，總之係素嚟嘅啦。木瓜、茄瓜、菇類，就係脆肉瓜。
跟住呢一輪呢出好多蝦，而且呢啲蝦呢係幾新鮮㗎，咁我哋都攞咗啲嚟到去做烤嘅。咁一隻就放平嗰度啦。呢一輪出嗰啲蝦呢，又算得幾好喎，唔太差嗰個新鮮度。咁呢啲蝦呢，一陣間亦都可以火鍋或者打邊爐嗰陣時，可以愛嚟打邊爐都得嘅。咁我而家呢，就今次呢做咗烤先，俾翻啲實際啲嘅資料先。咁我哋呢，就係平時嚟食嘅11點至4點呢一個嘅時段。咁個收費呢，就係138，特要加10% 服務費，咁先係152左右啦。先前睇食物區嘅時候都會睇到啦，佢如果係烤肉嗰方面呢，佢係啲醃製咗個烤肉，咁啲蝦就冇醃噶啦。咁好在佢呢啲蝦呢，就係夠新鮮嘅，起碼食起上嚟冇反感啦。而飲品嗰方面呢，除咗一啲豆漿啊、五花茶之類呢，咁佢仲有一啲盒裝嘅飲品啦，有雪糕啦，甜品又有糖水啦，糖水係湯圓。仲有豆腐花，種類都算多選擇嘅，總有一款係啱你啩。好啦，蝦就烤完啦，咁啊試下個蝦啦。另外一個呢，就係嗰啲青魚柳啊，咁啊蝦果然不出所料啊，都係都係算係好食噶啦，唔會話霉晒嗰啲啦。呢個係有啲喜出望外嘅。青魚柳望落去個肉質都幾結實，食落去都算係咁啦。而至於啲肉類呢，牛肉呢，我就覺得佢麻麻地啦，真係好韌好鹹，冇咩肉味，冇咩口感。咁倒不如食豬肉啦。一輪嘅烤肉之後嚟請服務員一換就換咗個烤盤，就轉咗呢一個火鍋啦。火鍋時間。先前食咗一輪都幾飽嘅，咁所以火鍋呢，我哋都係簡單呢食啲菜啦、腸仔啦，或者一啲冇醃製嘅肉啊、瓜類啊、菇類啊，其實都可以攞嚟做火鍋喎。火鍋類佢嘅烹調形式呢，食起上嚟呢就比較清淡一啲，係兩種嘅口味，兩種嘅食法。咁大家覺得152蚊，咁啊可以有兩種嘅口味，兩種嘅食法，覺得係點呢？佢全個中午嘅時段呢，就11點至到4點咁，45個鐘度啦。而佢大概就會喺3點半嘅時間呢，咁佢又會清理食物區嘅食物啦。到最後我都不忘攞翻一碟壽司入嚟試下，同俾大家望下。最後就係甜品時間，咁呢個甜品就自己調教嘅喎，咁攞啲涼粉啊、水果啊，咁自己教呢一個甜品。我哋坐咗5個鐘，坐咗喺一個好似特定嘅專區，冇人同我哋共享個空間，覺得好舒服。另外服務員嚟講，服務方面我就會俾3粒半星左右啦。咁啲服務員見到我哋有需要換爐，咁佢都好快咁幫手去換咗個爐啦。咁你問我食物嗰方面係點樣呢？咁我就覺得有啲就 OK 嘅，有啲就會差啲嘅。譬如好似啲前菜呢，咁我覺得係差嘅。咁一啲嘅譬如蝦嗰啲呢，今次我哋就試到嗰啲係比較好啲啦。咁熱嗰啲肉類就差啲，會唔會返嚟呢？如果我想坐長啲嘅時間，同朋友一齊慢慢傾下偈，咁我都會考慮返嚟呢度嘅。